人嘅智慧，因為人嘅智慧係有限嘅，人嘅智慧咧係唔完全嘅，人嘅智慧咧係知一啲唔知一啲嘅，有啲人咧識少少咧就扮咩代表啦。識得越多嘅人咧，就知道自己識得唔多㗎，真係啊！未到讀到博士之前咧，你會覺得你識好多嘢，因為讀到好多書人哋未讀過嘅。讀到博士出嚟咗之後咧，你知道你知好多嘢，因為好多嘢你都唔知，因為你聽乜你都寫咧，畢業唔到啦。你就要寫一啲少少嘢就可以畢業啦。所以讀到博士都知道咧，其實我知係好少啫，因為只寫緊夠少少啫就可以畢業，就係讀到博士啦，就係仲有好多未寫嘅。如果你全部寫晒咧，你寫咗都未畢業啦，真係㗎。所以咧，越讀越多咧，你就發覺到原來咧，我哋知係好少，真係㗎。弟兄姊妹，呢個經文講乜嘢咧？保羅咧係好有智慧，但係佢要信徒咧嘅信心建立在邊度咧？聖靈嘅大能嗰度，神嘅大能，聖靈同埋大能嘅明證。意思講，我哋基督徒嘅信心咧，唔單單聖經咁講咁簡單，唔係㗎。聖經咁講我信，但係咧聖經講嘢如果唔能夠實現嘅咧，咁嗰度聖經有問題啦，係咪啊？聖經講嘅實係咁勁咁威喎，係喎，聖經講喎，係啊，咁我信下啦。你信下你冇事發生嘅，咁嗰啲聖經係假㗎咯，唔得嘅，你冇啫嘛，聖經都係真嘅，點樣真咧？我信係真啦，我得個信字啦就係啦。如果個個宗教都係咁啦，個個宗教都啱㗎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咧，如果我哋嘅聖經講嘅耶穌係復活咗嘅，咁我哋又明知咩咧？你要發夢玩下啦，玩下耶穌先睇下，玩到佢骨頭啊，玩唔到嘅。點解咧？佢復活咗啦嘛。所以我睇到原來咧，聖經講嘅嘢咧係可以實現出嚟。聖經講嘅神係咁偉大嘅，佢哋個祖宗話講佢帶佢出埃及嘅，所以以色列喺雲雲中嘅時候求神啦，你行奇事嘅神啊，你點樣幫我哋祖宗啊？你今日幫我哋啦，就咁求啦。你同樣基督徒，我哋嘅信心就係建立喺神嘅大能、神嘅明證、復活嘅大能。基督徒咧，當時嘅基督徒點能夠信耶穌咧？咁嘅冒住生命危險傳福音咧，因為耶穌復活咗，係嘛？耶穌復活咗，而且40日同佢哋一齊講好多嘢，之後升天，所以佢哋可以信到點樣俾人捉去坐監啊、打死啊都唔驚，點解咧？佢經歷過耶穌嘅復活，佢哋見過復活嘅主，佢哋經過有神蹟奇事隨著佢哋。證明佢哋所講嘅道係真嘅，所以弟兄姊妹同樣嘅。今日我哋嘅信心咧係建立在上帝嘅大能，神嘅聖經咁樣講，佢嘅能力要彰顯出嚟，我哋經歷啦，我哋嘅信心就要理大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嘅唔係信心，你嘅只不過係一個信仰。信仰係咩咧？就係你信一套嘢啫，到底係唔係咧？你都唔自在嘅，係你信嘅啫，明嘛？叫信仰啦。個個人都有自己信仰㗎。我相信咧，愛情係假嘅，愛情係盲目嘅，佢都係咁講嘅。我信咧，愛情咧飲水飽嘅，有啲人咁講到底係行唔行得咧？佢唔理嘅，佢係信啊。呢個叫信仰。但係信心咧，唔係單單信仰咁樣樣。信心係一個事實嚟嘅，係可以經歷到嘅，係可以睇得到嘅，係喺你生命入邊可以睇到嘅。所以今日我題目咧就係同大家分享就係信心咧乃是事實。Faith is a fact。好多時候我哋講事實就係事實，眼見就係事實，眼睇唔到嘅就唔係事實，係咪啊？以前嘅人講啊，我嘅五官我眼睇得到嘅，手摸得到嘅，我試得到嘅，我聞得到嘅，我聽得到啊，就係真㗎啦。我睇唔到，我聽唔到，我聞唔到，我試唔到，我摸唔到啊，就係假嘅。有人咁講啊嚇。神你睇得到冇？睇唔到，聽得到冇？聞得到冇？試得到冇？摸得到冇？好多冇晒嘅存在。咁嗰個學生咧就講翻個教授，係咩？哇！咁樣聽講個教授好叻喎，佢好有腦嘅喎。但係邊個睇過個教授嘅腦？冇。聽過佢嘅腦？冇。聞過佢嘅腦？試過佢嘅腦？摸過佢嘅腦冇啊？咁佢係冇腦咯。唔係啦，係咪啊？唔係一定你五官睇得到，接觸佢嘢先係真嘅。今日咧，我哋都有咩無線電話嚇，梗係講幾十年前啦嚇。你哋邊個喺中國啊？係啊，佢啱啱同我傾過偈嚟喎。你講鬼啫！我哋喺香港，佢喺中國點樣同你講嘢？佢以為鬼咩？今日可能啊，今日有無線電話，梗係得啦，係咪啊？你講一去中國啊，傾緊，冇啦，同佢傾偈嚟啊，係喎嚇。依家咧係無線電啊，睇唔到噶嘛。而家你坐喺嗰度，你邊邊好多人講緊嘢㗎，係唔係鬼啊？唔係鬼，係無線電傳嚟傳去啫嚇。所以好多時候咧，我哋以前時代嘅人咧，好多嘢都唔信咧，乜嘢都要見到啦、睇到、摸到先信。
但係今日嘅時代咧，我哋大家都知道，好多嘢睇唔到嘅都係真嘅，係咪咧？都係事實嚟嘅，係你睇唔到啫，係你未見到啫，係事實係有嘅。咁樣信心就係咁樣樣啦。信心係點樣樣咧？聖經講咧係我哋去睇聖經入邊呢個希伯來書第11章第1到第3節嚟解釋乜嘢叫信心。俾我哋睇希伯來書，希伯來書第11章，希伯來書第11章第1節到第3節，睇我哋睇322頁啊，322啊，322。第11章第1節。好，揾到啦！我哋一齊嚟到第1到第3節啊！揾到啦嚇 ，OK 啦，1、2、3，信就是所望之事的實底，是未見之事的確據。古人在這信上得了美好的證據。我們因着信就知道住世界是藉着神話造成的。這樣所看見的並不是從顯然之物做出來的。OK， 之後講到亞伯拉罕啊點樣有信心，佢被稱為信心之父。所以我哋睇到好明顯，聖經講咩咧？信心咧就是所望之事嘅實底。咩叫實底咧？係英文講咩咧 ？Substance 就係佢嘅實際，佢嘅事實。信心就係你好希望睇到嘅嘢嘅事實，所以你而家未睇到，係你好希望睇到，但係你點解有信心會睇到咧？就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事實嚟嘅，係喺嗰度嘅，係我今日未睇到啫，但係已經有㗎啦。我信啦，佢講佢入咗錢㗎啦，啊！我而家聽日我去銀行就攞錢啦，你信咩？我信啊！點解你信咧？因為咧佢入咗錢啊嘛，佢係冇入錢咧，係事實已經入咗嘅，但係我未睇到啫，但係我知道佢已經入咗，係未睇到啊？你未攞到啊？係啦，聽日先攞。好多人咧睇到佢老婆咧大肚嘅時候，我哋做爸爸啦。你啲仔喺邊度啊？喺老婆肚咯，睇到仔未啊？大啫嘛，一嚿肉嘛，可能係新豬肉嚟嘅咧。唔係喎，我未睇到個仔啫，但係我知道係事實嘅喎。我老婆有開嘛，我都做爸爸啦嘛。你俾我交到嘢，我證明俾你睇。但係你等我交到嘢嘅嘛，係咪啊？所以好多嘢係咁樣樣，係已經有㗎。信心就係相信一樣嘢係事實，但係雖然你未睇到，你今日未睇到嘅嘢係你今日未有嘅，但係咧已經喺嗰度嘅。咩意思啊？先。我仲未同你哋講一長途，就係講到關嚟到呢個星星，有冇同你講過星星啊？有講啊？星星咧，你今日睇到星星，唔係今日嘅睇星星啊，係幾千年光年㗎嘛，係嘛？係咯，好耐好耐已經閃下過嚟睇，你未睇到啫嘛？你要等到耐啲先睇到嘛。同樣嘅就係好多嘢咧係事實喺嗰度㗎啦，只不過你未經歷到，你未睇到。所以信心咧就係相信一樣嘢咧。雖然我今日未睇到，但係我相信係事實嚟嘅，已經喺嗰度嘅，我遲早會睇到，明白？如果你醫治啦，你要上帝賜福你啦，你相信你會越嚟叻啦，你相信以後你係大事頭啦，睇你個樣而家都唔似啦，係我相信我係啊，你相信啫。咁我哋點信咧？就係你要相信聖經入邊嘅應許，上帝所答應你嘅嘢係事實，雖然你未睇到，但係你相信。你嘅嗰後你就睇到你所信嘅，會真係成為事實。其實已經係事實，只不過我哋未經歷到嘅啫。但係呢度講咧，信心就係你所盼望嘅事情嘅實底嚟嘅。其實已經喺嗰度啊，就係因為你盼望睇到，你有嗰個信心，你一定睇到。仲有咧係未見之事嘅確據，係你未睇到嘅，你未睇到你醫治啦，你未睇到你嘅改。